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喺頻道見面啦。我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我嘅名叫做薯仔。唔知唔覺開台到而家真係都將近5個月啦，係2024年嘅12月25號開台嘅。從論論盡盡啊、懵懵懂懂啊，咁啊到而家咧都叫做，好即係 OK 啦咁樣嚇，因為當中咧係有人好中意睇嘅，亦都有人時時會同阿薯仔去交流下啲嘢啊，分享下啲嘢咁樣嘅。但係亦都有啲係嗤之以鼻嘅嚇，即係包括阿薯仔有一個朋友嘅朋友，佢咧就好多兄弟姊妹嘅，咁啊好奇怪，咁啊佢朋友咧就會睇阿薯仔，即係阿薯仔嘅朋友有睇阿薯仔嘅節目嘅，但係佢啲兄弟姊妹當中咧係有1/3係睇，有2/3係唔睇之餘仲要話，冇搞錯講埋晒啲咁嘅嘢，唔係㗎嗱，就算係阿薯仔廚房嗰個老闆都係咁講嘅，冇搞錯啊，講埋晒啲咁嘅低 B 嘢咁樣，哇！薯仔唔覺得低 B 喎，咁你事實上係有好多啲長者老友記可能會有啲係60幾，有啲係70幾，有啲可能係啱啱80多啲、80鬆啲，佢哋或多或少都會有高血壓、糖尿病咁樣嘅。咁啊，薯仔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咧，就係薯仔撞到一個好耐都冇見到嘅朋友。咁咧就佢知道阿薯仔開咗個頻道講呢啲嘢，佢覺得好突然啦，好即係好意外。咁佢係咩咁？佢不過呢啲好多噃，網上面周圍都係滿天飛咁樣。咁啊，阿薯仔同佢講就話唔係㗎。薯仔講啲嘢係好針對性嘅，係直情就係一針見血講嘅，唔會話講啲模棱兩可，講養生啊，講養生啊咁，講養生啊咁，唔係。嗱，好簡單講，阿薯仔話同人講話高血壓食西瓜皮咁，咁啊薯仔都好少食西瓜皮㗎，因為薯仔唔食得咁多甜嘅西瓜咁，咁啊食嗰啲叫嗱，俾大家睇睇，呢個叫瓜氨酸 ，OK。呢個就嚟冇啦，呢個樽仲有10粒、8粒、10零粒。嗱，呢個樽係滿嘅，呢個樽係full嘅，滿晒嘅。薯仔即係因為大概係食2粒，間唔中係食3粒咁樣，都係食2粒多啦嚇。咁佢有咩好處咧？佢好好嘅，佢係會軟化到你血管啊，保護到你嘅心臟啊。佢因為用好大量嘅西瓜皮做出嚟嘅 ，OK。同埋佢又冇啲即係你啲所謂嗰啲處方藥嗰啲生挨嘅嘢喺裏邊嘅咁，即係冇毒嘅咁。佢係啲保健藥品嚟嘅 ，FDA、USDA 都通過咗㗎啦。咁好多科學家都認證咗佢係好正嘅嘢嚟咁，好賣得㗎，好少得，即係個網上面嘅反饋啊都好好嘅咁。咁啊薯仔係長期食咗有幾年啦 ，OK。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叫做洋葱素，大家睇下。嗱，呢個又係剩翻10零粒啊，10粒8粒啊，呢個又係滿晒嘅新嘅，呢個係full嘅 ，OK。OK。唔係好貴啊嘛，圍起上嚟都係圍到幾毫子一粒啊，3毫子啊、5毫子啊、7毫子一粒咁上下啦咁。咁佢咩好咧？咁係代替咗洋葱咯，因為以前間時咧阿薯仔屋企啊就係都烚洋葱食嘅。咁可能係因為成日食啊，因為日日都食啊，咁啊搞到間屋一陣洋葱味咁啊，臭崩崩咁樣。咁啊，薯仔廚房個老闆咧就，真係好唔係好咩啦？有冇搞錯啊？唔得，難食難聞到嘔咁樣。哇，難聞到嘔啊，咁犀利啊！佢唔中意就係難聞到嘔噶啦嘛，中意就係哇甜到漏啊咁啦嚇，就人就係咁噶啦，好極端嘅，好想即係好落差好大嘅 OK。咁冇辦法啦，咁啊薯仔又繼續想食，點咧？咁唯有就係去揾資料咯，去睇咯。原來有洋葱素嘅咁樣啦，呢個叫洋葱素啦大家睇下。咁啊洋葱素咧就係咁啊再揾多即係啲 Google 啊好多嘢睇下，成啊百度啊原來真係好正嘅。咁啊薯仔咪買嚟食咯，咁啊堅持日日都食。
都係好似瓜氨酸咁樣，即係食降壓嗰啲瓜氨酸係每日食咯。點解要食洋葱咧？咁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話，啲中東人包括係沙地阿拉伯啊、杜拜啊、以色列啊、卡塔爾啊、科威特啊，同埋係伊拉克啊、伊朗啊、敍利亞一大紮，包括南亞、印度啊嗰啲咁嚇，土耳其啊，佢哋係有個好歷史悠久嘅，佢哋呢個民族咧就係佢哋嗰啲種族嘅人咧，佢哋基本上冇生癌症嘅，即係冇 cancer 嘅。原因係咩咧？佢哋就係從細到大咧食好多大量嘅大蒜同埋洋葱，咁佢又起到一個殺菌啊，起到一個即係幫助你嘅腸道消化啊。薯仔曾經講過啊嘛，你個腸道好，大便好，咁你自然就睡眠好。咁你睡眠好咧，你個心臟就好，心臟就好強壯。咁啊配合你適量嘅運動，咁咧你又個保持個愉快嘅心情，咁咪輕輕鬆鬆都90零歲、100歲、110歲咯，係嘛？如果唔係，可能你或者50、60或者60、70就已經係出咗事啦，或者糖尿病啊併發咗啊，高血壓又中咗風啊之類啊咁樣，好唔抵咯，係嘛？因為你青壯年、中年嘅時候，你去搏殺、去揾食、去做嘢，咁你到老啦，咁你要享受噶嘛，大佬係嘛？嘆世界啦嘛，我唔做啦，我堅決唔做噶啦，我要遊浮啊，我遊山玩水啊，環遊世界。咁你冇好嘅身體，點樣環遊世界咧？係咪啊，姐姐？係咪啊，哥哥？真係㗎，所以咧，我好希望咧，你哋真係對自己好啲啦，唔好刻薄自己。冇辦法㗎啦，梗係有得有失，有取有捨㗎啦。你取得有啲嘢就捨咗啲嘢。你中意食啲古靈精怪唔冇益嘅嘢，係冇錯，係可能當時係滿足咗你有少少嘅口腹之慾，但係隨之而嚟嘅就係損害咗你嘅身體嘅健康。例如有啲人佢人就唔係好高大啊，但係個肚腩仔啊大大啊咁啊論盡咯。咁呢啲叫內臟脂肪啦，內臟脂肪就叫做中央肥胖啦。咁你如果一定要減咗佢，拎走啲內臟脂肪，咁你就 OK 啦。咁你咪要忍一口咯，就唔好食啲太多啲唔好嘅碳水化合物。千祈唔好話我食緊藥，我有藥食，我有降壓藥食緊，我有糖尿藥食緊。須知道食得太多嘅藥落去，係會對你嘅腎係好大嘅傷害嘅。薯仔喺之前都有講過，有啲個案唔係古仔，唔係故事，係真實嘅事情。薯仔識得有啲喺做運動嘅朋友係外國人，係西人白人嚟嘅，突然間唔見咗佢一輪。跟住打電話俾佢，聽電話嗰邊話佢話佢腎衰竭，入咗醫院，拖咗一段時間都捱唔過啦，咁啊走咗。唔係好老嘅啫，有啲50幾歲嘅陰公，係啊，因為長期就係依賴藥物啊嘛。不過好難講嘅，薯仔廚房個老闆咁你知佢講緊邊個啦？佢都係咁㗎，佢話知你啦。我中意食辣椒醬啊，我中意食乜啊，我中意朝食麵啦，我中意食飯啊，我中意食呢個鹹魚雞粒炒飯啊咁啊食下，佢好啦，個櫃桶咧就本來少少藥嘅啫，食下，哇越食越多。係啊，有時同佢講話，阿老闆朝頭早啲太陽曬下啦，有冇搞錯啊？我搽嗰啲就唔想佢曬黑掹掹啊嘛咁。唉，真係攞命，呢啲就叫做要靚唔要命，我都講啦不過算啦，呢啲即係人各有志，唔好勉強，好唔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咧就係愛惜自己嘅身體，保護自己身體好多啲啦，好唔好啊？同埋咧就係話
可以嘅話，你睇完咗之後咧，你就喺嗰個熒光幕喺個鏡頭嗰個畫面下邊嗰度個手指公就點一點讚嘅嚇。如果你唔點讚咁啊，YouTube 話冇搞錯啊，薯仔你講嘢都唔啱聽嘅，啲人都唔讚你，你係混吉嘅咁。單絲格路車咁，咁啊掟咗薯仔車，咁啊變咗薯仔同你哋喺度講下嘢都唔得啦，好冇？咁啊好多謝你嚟睇下薯仔嘅頻道嚇，多謝晒 Have a nice day，Thank you，拜拜，Thank you。